啦。阿玉珍啊，咁咧我就即係聽你講翻你個情況啦，嗬。係。你當其時咧，你係咪嗰個腳邊一度唔舒服唔方便㗎？我由呢度大髀一路到腳眼，即係由腳都係係痛企起嘅，身，係係由腳由呢個位置，係全部呢個髀骨嗰度一路到去腳眼，腳眼都係去到腳眼外邊外側呢度係啊係內側，全部係痛冇力，冇力啊，行唔到。行唔到，咁咧即係啲腳筋啦，係嘛？係啊，咁我去有冇睇醫生？我有啊，我去睇醫生咧，醫生就話我退化，邊度退化？我啲筋退化。我跟佢。佢話冇得醫㗎啦，係你做物理治療啦咁。啊咁啊當時因為我睇私家，哇好貴㗎嘛，咁我就咬住牙關唔去啦，就自己喺屋企扶住嚟練啦，自己行啦。咁其實真係都好難行啊，好辛苦啊，上樓梯都上唔到嘅。咁但係我呢度係堅持去即係服侍啊，因為我當時係服侍瞎眼嘅人，咁我教佢跳大尾操嘅當時。咁我去到咧就教完之後咧，我就見到個姊妹咧就喺度彈下彈下，我咁怪嘅，咁我就問佢你個咩操啊？佢話健身操。咁我覺得彈兩彈下，咁跟咗佢幾個字，我覺得鬆鬆地喎咁我就話個操點學㗎？咁佢話我畢業啦，我16屆啊，你嚟參加啦咁。咁我咪嗱聲去參加佢咯。咁啊參加咗之後咧，我就睇到啲導師分享，邊度痛邊度痛，咁啊分享咗話都藉著跳操咧好翻咁。咁我咪即刻報名咯。嗰陣時啊，即刻攞紙報名去學咯。咁啊學咗之後，咁啊經過考試啦，又經過操練一陣啦，咁我就膽粗粗咧就開平台啦，咁啊喺度跳即係慢慢去學習，同啲長者分享啦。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既然可以跳下跳下唔痛喎，咁又行得翻喎，咁點解我唔將我嘅得益去幫助啲長者咧咁樣？咁係啦，咁之後我就即係喺平台度都眨眼，而家都年幾啦，2年嚟緊啦。咁我喺期間咧，我就曾經去過再照過隻腳嘅。咁我就係照過腳㗎，因為我唔痛啊嘛，我行得翻啊嘛。咁我就因為我係買咗保險嘅，咁就係唔需要即係俾錢啦。咁我就問個醫生，我話醫生啊，我咧曾經咧，我以前做嘢咧，我喺醫院咧照咧就好似腳膝頭哥咧狗牙咁，我一對我係好痛到上樓梯都唔得嘅喎咁佢就狗牙嗰陣時係講嘅膝關節啦嘛，膝關節，膝頭哥兩個一對都係咁樣，一對咁跟住佢話唔係喎，你冇嘢嘅喎，滿晒嘅喎，你咪嗰啲軟骨冇問題嘅喎，你咁樣，我係喎，點解我唔痛嘅咧？隔咗幾耐咁樣？隔咗大半年啦，大半年哦。咁之後就開始，即係我發覺呢大半年來開始慢慢唔痛啊。咁你係即係呢期間就係去做嗰個正形健身操啦？全部都係正形健身操。哦 ，OK，係啊。咁所以喺當中就我好鼓勵嗰啲長者啦，同我繼續跳嗰啲，我話俾佢聽，我分享翻俾佢聽，因為其實當時有啲人都見我揸拐杖行路嘅，咁。都幾沮喪，好沮喪啊！真係好沮喪啊！呢一個跳嘅人突然間唔喐得喎，你話即係，但係個感恩啦，真係神咧就係透過個姊妹介紹醫師你所創嘅健身操俾我有機會學到，咁我亦都有將我所學嘅奉獻翻出嚟俾一班長者。咁感恩都係真係好多謝，我都好謝上帝嚇俾嗰個靈感我啦嚇，同埋咧。大家即係叫做一齊去傳播呢一個嘅好運動嘅時候，的確幫到人咧，呢個係我最大嘅安慰，最大嘅開心。除咗幫到人咧，就可以慢慢去同佢相交啦，咁可以慢慢帶佢翻教會認識神啦。呢個先係最大嘅。呢個亦都係我哋最大嘅願望。係啦，係。感謝主，多謝你啊！我客氣，我多謝你啊真。